喂喂喂，邊個拍痕記唔記得撳掣啊？邊個拍痕記唔記得撳掣啊？呢部啊，衰。食埋啲素菜，聲。
電車，比較舊嘅電車。搭巴士都會有搭電車嘅 feel。即係遊花園，以前都唔停啊，都好華貴，即係華富嘅都喺度，西環開海街，自由花園都有個花園。兜華富先再出，先再兜呢度。呢半度都偷笑。翻華區嗰陣有呢條橋順翻上去，跟住咪兜個圈咯。唔係喎，嗰條橋係呢條佢就兜完華區就兜去田灣，兜完田灣之後咪順翻落嚟兜翻出嚟。我話我可以咁改啊，唔使咁兜咯，差唔多。巴士就有上下有左右，電車就左右搖咯。全部兜晒，黐線全部都成。唔使睇啦，我之前870佢都係呢個燈，都成，佢都有呢個燈位。咪整路咪呢度有鬼。琴日上咗100幾人，43張送貨，犀利。兩個248，佢本身係9157嘅，之後整多部咯，好似睇下先，整多咗部51577兩部。9157就好似堅尼地城衝咗。另外轉過幾個
嗰邊有人撻咗43蚊嘅人買，可能佢唔知係咪驚。富商場，變咗有交人上多咗條過海線。
但係啲石排灣啊、田灣啊，俾到好重。107，107其實都唔係旺角。107
因為得呢條線嘅，夠車嘅。咁但係如果佢唔係等車嘅話，咁佢企嗰陣為咩咧？係咯，咩？呢個冇問題嘅。佢又唔係等車，咁佢企喺度等嘅。係。你已經錯啦。呢個摩星嶺嗰度嗰個位置有 A10。十萬上邊，就係乜？仲有一個款，係咪？搞錯啦！佢係一開頭買嘅，到你摩星嶺嗰啲佢係有30歲，冇飛好多位。哇！跟住所以啦，係成堆人嘅。當然啦，點解係解釋到嘅時候咧，佢驚到你嗰個落晒架嘅。邊鬼啲啫？佢哋係㗎啦，佢哋唔係企喺度咁想咩啊？咪就係咯，佢咪第一次揸㗎。你個牌都寫明啦，得一條971啫嘛。你唔係搭呢條咁企嗰陣會用乜啊？曬太陽啊！可能跟啲乘客發呆發呆咁大個車喎，全民發呆。佢有回責咁樣，係咪？而家咪多嚟到嘅，跟翻971。差唔多。會成日。咁多人啊！係啊，花條線嘅咯。係啊。嗯？呢個開翻條。我話冇乜啊。又係一個站啦，頂晒成架巴士呢度咧，應該隨時1P架上都上唔晒咁多人。上啊我！冇位冇緣。咩？唔知啊。係啊。希望嗰啲去堅尼地城一左拍卡，還齋 thank you。冇人搭咯。佢一係咧就叫啲人前門落，兜嚟兜去唔好煩啫，前門落啦。冷係資源利用啫嘛。係啊，成日話43M，快快地客量低，其實你
喺山道嗰邊都有咁多人，都唔少人上咯。12蚊。所以你話拜清明嘅話，爆車就算咯。平時真係可能真係12蚊。點解我啱啱答？點解我啱啱拍咗出4個半咧？壞咯，都壞嘅。4個半冇啊！佢見你哋成幾多拍卡啦？少喎，係我約你。冇喎，最怕啲老人家唔拍啊！佢哋唔怕，佢哋唔怕咪俾多1蚊啫嘛，冇所謂啊！俾到佢哋而家整嗰條5蚊嘛。係啊，回翻9毫子咯，你派啦。你話要再從嗰度拍先至有啲站咧就落車嗰位有部機嘅，或者你唔想揾嗰部機咧，你由車頭睇一次咯。係，即係臨過海隧街嗰個站入邊，過海就冇噶啦。咁即係我哋係收之後佢嘟咗。即係一粒都係43蚊一人價錢。咁呢邊線冇得走嘅，拜山啊！呢個有啲人過到去香港華為嗰邊搭，唔係喎，反線好多人上，反而清嚟啊！我嗰幾日冇人咧，冇人。喂，佢搭咩線啊？喂，你唔上啊？要上冇得上啦，傻㗎！佢唔用方咩啊？要解獎。下班車半個鐘喎。好，佢真係唔上。搭58A 啊嘛，有冇打上台喎？搭58A 啊，打上台冇人租你喎。你咁着企？係咪搭58A 啊？不過入會啊，搭58A 唔係擺行斜路㗎嘛？行大口行翻前去學校嗰度。阿 van 仔佢嗰嘅燈口個位度搭啦。 58A 嚇，58A 行大口啊！冇喎，咁但係前面未經過嗰個位開始已經打爆咗啦架車，佢繼續企都冇意思㗎。即係正話，如果我就係拍先個佢嘅價錢，自家價錢，係退翻俾你。你老人家2蚊啊，扣費俾翻9毫子你，即收你2蚊。你正話係我拍嗰陣時你講9，兩個6，咁啊退翻6毫子俾你，即係計你2蚊。好快嘅，就10秒就可以睇個場面。即係拍咗翻到係6毫子，係。費事咁多人，即係一個咁樣嘅問題，即係過隧道嗰陣時就係因為冇隧道冇咯，即係過隧道之前再落去打靶。應該冇啦 M4，或者講有時啲坐個車嗰啲如果跌親嘅，嗰陣時都唔止幾多歲1蚊2蚊。就係預咗有吸引到。冇人搭嘛，43咩？長年啊嘛，冇人搭噶嘛。佢講咗好多年㗎啦，馬神章。因為你有分密啲嘅，冇喎。我哋就等到遲咗2分鐘嘅。咦，咁你去邊啊？我去旺角。旺角啱啦呢條。咁我唔使再爬。唔使。我唔使㗎啦。即係如果早唔係香港，唔係過九龍仔就要打。10幾日都上。
B 都得㗎。唔記得。我當然而家入翻去咩？入翻去堅尼地城嗰度啲多啲選擇。過咗西寧街嗰度都嗰個落車就 O K。其今日佢哋住佢有冇諗過咧？如果我有心咧去荃灣咧，我一再堅尼地城地鐵站上靚仔啦，我邊會仲等你條43嘅嘛？但係你而家 van 仔好難等咯，而家嗰啲紅 van 係啊，6 van 嚟嘅，個6 van 就紅 van。如果6 van 就話啫，如果即係紅 van 真係就算啦。咩啊？佢哋唔係㗎，大陸人嚟嘅啲。有啲特別班次係單㗎。喂，唔去錄喎，佢3個失敗，全部都失敗飛嚟嘅。同埋佢落翻冇意思㗎，我巴士公司喺背後見到架車，呢度啊，舊車又過翻對面開尖旺嘛，5開埋中上環灣仔銅鑼灣有100%嘅，佢呢個位有2個提示，一個有70%，一個有100%，你唔想見到嘅，覺得最見到100%，有隻兩個，所以43嗰啲唔係攞佢一個巴士。佢唔驚線太，呢個就係咁停一停。要落車啊！嗰度前面嗰度。咩啊？呢架車而家載咗幾多人？咩嚟講啊？呢架車而家載咗幾多人？有幾多人？載幾人130人到啦。呢隻車算唔算啊？好超人。冇嘅。咁佢連埋企啊嘛。嗯？呢個冇人企㗎。上唔俾企喎。咩？佢哋唔理嘅。趕你落嚟嚇咩事啊？最弊咧，佢企唔係問題，次企嗰啲咧，15號上沙頂多啦，好就唔係就係基層線。我哋中間學行諗咧，你企喺度有咩事點搞啊？係咪先？我車反㗎最弊唔係喎，個司機已經係咁上廣播喎，係咁撳㗎喎，話唔好站，唔好企啊！真係嗰個司機勁，2文3語，犀利，真係。之後佢廣播好用，但係我親自出馬。係啊。但佢一架車又唔轉埋地鐵站嗰個位㗎嘛？呢架車嚟堅尼地城地鐵站，佢唔經㗎嘛？呢架車要喺出面嚟。佢仲話嚟都係搭呢架嘅。哦。好似唔經地鐵站喎。佢唔經。邊啲？坐過一下啦。
不過正話嗰度喂，咩事啊？堅尼地城分北我住即係唔好意思，阻住你啊！好，唔該你，我過緊嚟咯。唔係過到對面海左灣道直接轉206叉過嚟咁樣嘅。係，我睇路啦，唔該，你係過啊？係啊，加油嘛！條件嚟嘅，唔係對手。呢啲機咯，係啊，拍黃色嗰啲機啊！你而家自己喺度整，安落去，整即係佢已經韓九巴咁樣啦，佢抄咁嘅啫嘛。係啊，即係整緊唔可以拍。平嘅落車上你估唔係啊？九巴成功嘛，今日照樣抄。又係佢嘅站點太少嘛，嗰啲拍卡機。你原先九巴啲，你成個將軍澳區，我主要嗰啲都有得拍卡。唔係啊，同埋人哋係雙埋個站入面㗎嘛。係咪啊？佢唔係喎，另至整喎要浪費啊嘛。係咯，佢嗰度應該整多去賣下廣告都好啦嘛，增加啲票務以外嘅收入咯。非常之浪费。就好似兩個站位近。到啊！你看我這能過嗎？係咪呢個站啊？站點四個。佢哋呢個唔會科士街喎，佬。一科士街，咁科士街過晒龍咯。係啊。唔知入邊站何邊科士街？你話以前43蚊兜科士街入去 C 出口㗎嘛？係啊。而家呢個唔驚，我哋話真唔驚啲人咪唔知要落車咯。不如冇位又唔好上嚟啦。冇事，有事你企喺度。哇！落翻去啦，唔該，上層唔俾站立啊！然後我們看手機。上車不可以站立。哦，好。手機旁邊下去。我就嗰個12個司機，不可站立。好，我往後走。啊！你別再打開了。少咗我啦，好。好美靚仔啊，靚妹。好出放咗佢落去嘅，如果佢九成搞你，OK 嘅。向你哋報片啊！真係鬧佢又話，這樣嘛？為什麼上開的手還那麼鬆啊？救命啊！你唔識手規矩，我提下你喎。就話我呢個站係咪應該有部機嘅咩？咩啊？呢個站咯，呢個係咪嗰咩堅尼地城嘅泳池？係咪呢個站？應該係啦，但係佢點解佢係咯，佢冇事冇幹做咩封咗嘅？係咪有得佢咯？小朋友都冇拍。咩啊？冇拍，今日咗圖票，可以擺街噶，冇俾錢可以擺街噶，玩啊嘛。有冇玩啊？不過可能今年啲清明就冇位坐嘅。係啊，平時冇㗎，點會有咧？清明多嚟㗎嘛，後期。我淨係知道平時喺呢度係好多人上嘅，呢度西環就一定好多人上嘅。西環係啊904半個鐘一班，係啊，
但可能啲人去佐敦呢格都得，去旺角呢格都得。啊！呢格仲正仲好啲嘅。你又係收同樣價錢。不過問題嚟啦，你大個嘴，你如果想南過海，我打不夠4啦，係咪先？再買904啦，就要一嘢出過海咯。下個站咪西隧咯。哦，咁你個服務對象唔同啫，914、904，肯定係兩邊嚟啦，冇得咁樣比較嘅，因為應該971快啲。你平時都係搭嗰條？如果喺西區一定係快咯，不過你話喺香港仔梗係唔搭呢格咯。970X 小巴。但係而家紅 van 好難等啊嘛。嗰個 X 嘢流到都唔知流到點樣流嘅，話山到天橋你就話可以特快喎。係啊，但係佢翻去唔同咯，翻去都係行山道。哇！好似係冇人記得。冇你得一條路行翻南區嘅，冇計。嗰間就係970 行山道嗰條。係啊，快過佢個 X。好精彩。日落飛車啊嘛，日落飛車啊嘛，而家搭咪日落飛車咯，而家搭咪呢條嘛。但係啊，自己部機咯。呢個好少少都合埋去。應該仲有2個站過啦，呢個。是白飛法模式。我落車人嘅喎，我唔多你，我唔會講 sorry 啦。咁啊，你要同佢慢慢落車呢部分啊，你冇搞成車人啊！坐樓梯咁埋多，佢咪坐喺度啊？唔係企啊？肯定係坐。雖然都係唔危險㗎啦。點解我哋學校啲仔衝差數？
呢個站有車頭咯。今日咁多人點樣走去頭閘拍卡，真係少喎。過海最後嗰站咯呢度。上咪應該留唔多隻個行緊機嘅，台灣過緊曬前面上嗰啲有上落嗰啲人。1個鐘佢先我33係530個，啱先佢講1個鐘2個鐘，真係1個鐘4點開車，係7個鐘快啊！因為我哋等咗前1個鐘㗎，上埋咪得，快40分鐘，100分鐘，1個鐘嗰度差唔多條線咁長。好片嗰啲路咧就係110分鐘。咁但係佢係咪佢真係自己唔識揸啦，進咗嚟咧？咁我係咪問下架車啲下邊先揸咧？佢有冇問？其實我諗佢識佢應該係點樣揸翻佢啦？你都要諗清楚先要揸翻佢，唔係諗住停翻。尋日我坐過，係精講嚟衝出，
啲咧，你留下香一香嗰啲兩單㗎啦，又係兜係揸巴士，又係兜錯路啊！另外咧，成班咧619咧，佢唔停站同路啊拗真係，你咁大個站，入邊會飛個站咧？所以係有啲司機唔係本地嗰啲，唔係佢可能貪方便啊，即係你可能個車牌雪藏牌嘅，同埋你又唔識揸，即係可能唔夠人。不過咪呢個問題，專業之中有表現到咁但係你成車人嘅命喺掌握緊你嘅手上㗎嘛？係啊。唔係係咪啲阿爸車？係阿爸嚟嘅。嚇？後生人。哦，係外勞啊，係飲緊啲外勞。因為你世界上嘅馬路即係見咗有咁中意，想問學住即係因為我覺得好遠，我即刻係啊，好大聲咁，有就即係見到小車已經繼續呢度，大聲嘅聲嘛，即係就算我一喺度打算就打，我喺佢好似咁似嘅，即係呢啲嘅我上車咁樣，即係肯定。唔係，但係你話紅 van 就唔奇，綠 van，因為紅 van就係自負盈啲，盈虧自己賺幾多㗎嘛，同埋架車係自己㗎嘛。咁但係你綠 van 唔係喎，係幫人打工㗎嘛。你整到咁樣，去公司咪補車？係啊，唔知你呢種因為我講成日講船佢咧，仲有咧即係我聽到嗰啲可能搭地鐵有嗰啲香港司機，佢哋都知道我哋會關埋一邊咧，所以咁你係坐喺架，你係架個司機位度定係坐喺後面先？唔係坐後邊，坐司機位。哇，好危險喎！即係佢喺度係邊度係 miss 咗架車啊，即係冇咗架車。咁我嗰日佢自己學嘅，有啲麻煩咁啊，佢哋就踩咗兩轉唔係嘅，即係佢架車就停住，即係冇人擔司機，即係前面係咁但係都飛得嚟又快又咁係紅咧，第一飛啦，第二就係你包就咁樣精準，第三就係你話邊度落，真係喺個位停俾你落㗎嘛。唔係到位，總之我即係知道計到時間，到出到兩個，因為佢哋啱都唔使唔知，可能自己唔係啊，因為紅 van 係多勞多得㗎嘛。但係你揸幾多轉就俾翻幾多轉錢你。我預多啦，半個鐘翻到場，半個鐘即係我記得有幾日團隊
喺前邊啲嘢食即刻轉路啦，咁我哋呢邊唔係佢嘥時間咯，即刻去佢嗰啲 walkie 嘛，即係話，喂邊個度塞車，所以呢度我哋就俾晒啲專業啊、快靚正嘅的士，唔係同埋佢都冇規定話可以周圍兜㗎嘛。總之你喺指定嗰個區咧，你就唔算犯法㗎。甚至可以喺度 call，我喺呢度等緊有車到啊！一轉起碼個5個鐘，塞車有2個鐘啦。外勞嗰啲司機咧，好搞鬼，開打黐線嘅咯。我搭咩仔啊？都係趕時間㗎啦。你幾時考完試啊？係啊，你可以慢慢嚟喎。我咁多時間我行咁快到嚟啦，啱先。即係已經有功課。因為我哋坐幾陣睇字啦，加錢牌。咁知唔知你邊個？你哋中意聽邊個？聽歌仔，知邊個？唔係，我哋都話你係聽呢啲大陸嗰啲嘅嗰啲，有好鬼高，有啲小眾，哇！頂唔到，長文打。即係頂唔順。唔係啊 ，MC 係我哋。咁嗰啲係咩？嗰啲 MC 好簡單，將來嗰啲輔數喺一樓，但係你唔係喎。講聽或者唔識欣賞得聽，總就係呢個係啊。MC 就做嗰啲雜食仔，啲人雜食仔嚟嘅。唔係咧，催眠緊自己好似。佢自己會舒服，我哋好辛苦。咁佢聽得明唱咩嘛？真係嘅，真係做啊！佢好大聲，佢係有啲叫你先好聽。跟住我次次答就係你試下佢知，因為你得罪咗咪因為俾人罰咯，可以點啊？殺咗你，攞你命咁啱。而家我淨係呢一架車會有嗰個嘟嘅，冇其他一條線係咁啊。淨係呢條線係咁啊。淨係呢條線係要即係個嘟。冇其他線係咁，就呢條線。因為佢嗰度淨係得2條線嘛，43M 同埋呢條9線，咁43M都執咗咯。即係我話唔係要咁樣排卡。你過好嘛唔關事咯，但係你唔係我意思係有邊條線係會係咁㗎？
咩將軍澳嗰啲啊，東涌嗰啲啊，係啊。佢通常呢啲點解有個回贈咧？就係、佢想減翻資源啊。咁你兩條電線一條嘅話，咁係咪慳翻啲水電煤先？係啊，啲有錢真係咁啊！唔使請咁多人。係啦。我揾嘅啦。我唔係喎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唔該先。
街老街，有啫，冇嘢冇嘢。我又未見過。9X 同埋7X係最快，佢唔使停台先交好似10X，雖然嗰集冇人上，係超交，即係荔景嗰位。荃灣中人荃灣路踩班長江嗰個位唔會有人上，所以麻麻地啊，玩一場。街啊，摩打老道係上咗係太子道獅隧嗰獅隧嗰邊。旺角站嗰叫亞皆喎，上面亞皆老街嗰個站係。272X 嚟到嘅話，佢又喺翻個位，呢個位新天地街。其實最真應該係 CBD，日日做嗰個寫應該係 CBD。有咩要做啊！佢嗰個俾張紙嚟要你讀個，要你揾個老師簽，讀出嚟即係俾老師簽，一定要，一定要。我哋都係，但唔一定要，可以唔簽。試咗佢，但係咧，即係咧，如果你自己去簽咧，你咁乖咧，自己去簽咧，就會有一個小賣部嘅 Q 問，即係咧你唔去都冇所謂嘅，佢唔會理你嘅。咁我我哋嗰間學校，呢啲係咪？如果 speaking day 嗰日係咪全級都要？全級要做，唔係全級，全校都要。好似都要。我哋揀幾班嘅啫喎，每次都係。我全校都要嘅喎，食屎啊！今朝㗎，唔係3條啫，梗係唔係全部都唔定。 TH 全校。我哋今朝嗰架都係 TH。唉，聽日翻堂又俾阿 Sir 鏟爆，點解咧？唔想冇做功課。跟住禮拜二數學 TSA， 測驗計平時分食屎嘅啫。TSA 呢啲題如果唔記得嘅話，我真係抄翻放出啲書嚟睇翻嘅。唉，總之留翻中一中二嗰啲筆記。之前掉撚貴之後，因為中一嗰個廢，中一嗰個筆記廢，冚唪唥都係數學題。大
不理我，听我，我想说，就是我妈娘也是我吃。那就稍等稍等。等等，我嚟咯，係啊係啊。有咯。打人個槍跳落去。廣東建工啊！好貴。開走咗，你都好以為嗰個燈喎開啫。乘客喺車廂站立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272X 去翻大陸咀嗰邊，而家去南昌。因為我講緊南昌咧，有一段好笑，講翻啲以前我同阿公講嘅，即係以前咧我同阿公搭西鐵成日經過南昌，跟住我諗下南昌好似聽講佢好似有啲有趣咁，跟住我想同我阿公講話去南昌。跟住佢以為咧係大埔個南昌，我就咁佢又不斷話搭直通車翻去，話搭直通車翻去，跟住我就話搭翻西鐵翻嚟，跟住而家先知道原來嗰個南昌站係南昌村嘅，係用南昌村個名嚟命名嘅。
年，好似冇半年，5個月上4、5個月。我都快先中4，因為留喺中山，或者留喺中山。呢個嘢留咗廠好鬼死耐，電話留咗成半年留得仲多過部輕巴，成為廠長。即係本身咧，97個走線都好地獄㗎啦，但係多你對啲書，而家仲地獄過以前，仲當埋華富，哇！你老味真係，當埋華富田灣，哇貴！田灣不嬲都係啊，當埋華富華貴喎。田灣係翻銅鑼灣、翻石排灣先經，過去直行直過，就落翻薄扶林。而家佢食埋43M啊嘛，而家佢所以要兜嚟兜去。近排巴士公司都特別中意玩一樣嘢，就係收大圈。節省資源，開兩部車嘅好過開一部車嘅好過開兩部車。哇！呢個燈位先最美。喺天水圍嗰啲地方好多一個燈位5分鐘，好似唔止點7分鐘。大埔邊個站？你大埔喺邊個站？唔係我喺大埔墟站，我即係再轉小巴。咁小巴邊個站？大貴街。我爽啲，我行入嚟，我直接行過去，因為之前都行過。我 expect 佢25分到，佢28分先到，我食屎啊！查嘢人有字典都應該趕唔切，要4分鐘搞掂，嗰啲見要4分鐘搞到。你應該同我搭同一班車已經好啲喎，一開始。咁大家一齊見，大家兩個腳趕到咯，跟住而家就係兩個趕唔到。或者直頭一開始應該早啲，我應該早啲咯，我自己起身。
文㗎？你電腦用中文定英文㗎？啊，中文，我哋用英文，電腦用英文㗎，好地獄嘅。有咩用啊？用電腦睇唔明。琴晚都要背英文，我想背中文多啲。因為周因為課活動。係啊，exactly，佢叫我哋參加啲咩課活動，所以冇磨滅啫。係想幫你拔尖一下。我估佢都唔知下1個半鐘喎。一個好耐啦。咩啊？我話對面嗰個翻咗去就係拍翻個971，死得啦！新聞好似巴士好似得最多。好啦，又全部拜球頭。有咩問題？舊罩。唔係啊，之前有人喺齋 talk 嗰度講啊嘛，派舊頭啊嘛，今日真係拜舊頭啦。高級機。哇！